嘅棍術啦，我係欣賞一下。咁五郎棒放棍咧，其實同我哋又係出棍法有少少異曲同工嘅，因為咧出嘅棍法咧都係有啲招式都係來源於呢個五郎棒嘅棍。不過何權呢個棍術嘅內容就豐富啲、精彩啲。咁實戰為主啦，你見啊，林師傅打呢套棍術咧，係最主要愛嚟制定嘅，就唔係話表演用嘅，所以你見嗰啲招式都係。好啦，呢個係服務嘅收